我而家咧就帶大家行去我細個住嘅地方。前邊呢嗰個油站呢，以前係冇嘅，同埋冇前面嗰個大廈都冇嘅。呢個望過又一城嚟嘅。而家條路窄咗咁多嘅，我記得以前隔離呢度都可以行入嚟。以前呢度冇油站，可以落去公園嘅。隔離有條路嘅，我都冇留意以前。個樹根都起咗出嚟。原來呢度叫筆架山峰。我住嘅時候呢度未有嘢嘅，冇嘢嘅呢個位，同埋隔離個宿舍都未有嘅。以前呢度咧未開馬路，以前呢條馬路係冇嘅，同埋呢條天橋都未有嘅，係有咗宿舍先至有嘅。我哋再行前啲睇下。而家呢度多咗人行啦，以前冇人行嘅呢度，好靜嘅。70、80年代、90年代嗰陣時都唔多人行。
就係宿舍嚟嘅。呢度前身就係我住嘅地方嚟嘅。我哋再行前面睇下，有個公園。呢條天橋都好懷念。咦？而家公園唔入得去啊？我封咗咯，而家呢度公園。呢條天橋咧，以前成日行嘅，返學都會行嘅。我想問下，個公園要拆啦？係咪公園要拆啦？公園拆咗啦，拆咗㗎啦，原來。係啊，遲啲要起翻嘅。係啊，我就諗住翻嚟睇下添，原來拆咗公園，我見到入唔到去而家。係啊。個天橋會唔會拆啦？想問下。網球場、足球場喺嗰度入。我識入㗎啦，如果嗰度仲有得入係嘛？有。哦，冇咗公園啦。係公園冇啦，遲啲起翻嘅。係啊，起翻咪唔同咗咯。仲靚啊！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個天橋想問天橋拆唔拆㗎？唔拆。唔拆哦，好啊，好多年歷史啦呢個天橋，希望唔好拆啦。睇都睇得最啦。係啊，留得佢好啲，或者都會過馬路㗎嘛啲人。係啊。係啊。我諗住翻嚟睇下，以前細個住呢度附近啊嘛。係啊，唔該晒你啊，冇事，唔該晒你。我而家公園拆啦，而家翻嚟睇下，而家冇咗公園。呢個入口都冇咗咯。希望咧呢條天橋都唔好拆啦。我就喺呢度搭車返學㗎啦，以前有時行路返學嘅，行落去都得。2號 B 或者2號 F， 是但搭一架。我今日諗住返嚟咧，懷念下行下個公園，而家冇咗咯。對面嘅宿舍就係我前身住嘅地方嚟嘅，以前係安置區嚟嘅呢度。嗱，呢條天橋前邊咧，直去咧就係斜路嚟嘅，要行上去嘅。兩邊呢邊都係安置區。巴士站咧以前唔係呢個位嘅，上少少嘅。不過而家試下上去天橋望下，好耐冇行過呢條天橋，應該仲行得㗎。行唔行得嘅咧？應該行得。哇！有棵呢啲嘢嘅，呢度唔知咩嚟嘅呢棵。以前呢個位咧可以通過去嘅，而家封咗。我都未睇過入邊係點嘅。呢度入邊就係前身我住嘅地方嚟嘅呢度。
個公園拆啊！以前小時候嚟嘅公園拆咗咯，叫石硤尾公園啊！呢度冇得睇啦，好懷念啊！好想嚟睇翻，諗住拍少少片嘅，點知而家整緊嘅。有時會喺呢條天橋望啲車嘅。下邊個巴士站就係每日搭車返學嘅站，放學就喺對面落車。以前日日行嘅天橋，而家冇咩人行。影翻低個天橋先，希望個天橋唔好拆咯。差唔多日日行㗎呢條天橋。影多一陣個天橋先。住呢度啲街坊咧會行呢條天橋。我哋而家向前再睇下先。呢個公園有網球場，而家入公園咧要入呢度咯。呢條片我想影長少少。啲嘢咩都冇晒，所有舊嘅嘢都拆晒。呢間廠商中學都好耐，好多年。而家得返網球場就應該，同埋個廁所，而家咁樣。但係呢度咧入到公園嗰度嘅。誒，呢度而家封咗，原來呢度都冇得入咯喎！我以為呢度行入去添，原來呢度唔俾入。嗱，呢度網球場。我小學嗰陣時咧，會成日落嚟睇人哋打網球嘅，同埋咧執啲毛波玩。哇！我記得呢棵樹好多年，好耐咯，都仲喺度。
而家影低先。成個公園冇得入落去嘅。我試下另外嗰邊睇入唔入到去先。而家睇返呢間中學咧，都幾大間。細個會喺呢度睇，而家咧好似遮得多咗，睇得唔係好清楚。今日就冇咁曬。嗱，呢度咧有條秘道嘅，呢度唔係好多人知㗎，以前。而家係得返呢度入啫喎。嗱，網球場咧有兩邊嘅，有兩邊嘅。以前有毛波執嘅，而家咧就應該冇啦。點解要拆咗個公園呢？呢度士多年，成個公園拆咗。嗱，啲凳咧都冇咩變動。嗱，呢度咧本身咧都入到去嘅，而家唔俾入。原來公園拆咗，剩返呢啲。以前呢個位咧，圓圈呢個位咧，我細個嗰陣時，我哋會瞓喺度嘅，通窿嘅。以前係唔知幾時開始咧？可能回歸之後就開始整咗呢個欄杆。而家呢度都入到公園嘅，而家入唔到，封住咗。我頭先見咧毛出邊都有啲毛波。啲人打咗出嚟，我一定會執嚟玩嘅以前。
呢個位咧入邊咧，我哋細個都會行入去嘅。以前咧可以入得去嘅，入去冇嘢睇嘅就咁入去，跟住又出翻嚟嗰啲。城大宿舍就係我前身住嘅地方。呢個石硤尾公園咧，我哋每年中秋節都落嚟玩嘅，好靚嘅個中秋節嘅時候個公園。仲有條路帶大家睇下先。而家個網球場咧，而家都遮多咗，睇得唔清楚。呢度有條斜路嘅，而家唔知變成點。呢度以前冇咁靚嘅，冇呢間嘢呢度以前。嗱，呢條斜路咧，以前就睇落去就冇咁靚嘅。我哋細個咧行到呢度會跑落去嘅，下邊有個足球踢波嗰啲地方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行呢度都覺得好恐怖嘅，呢條斜路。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咧，冇咩人，冇咁多人行嘅，同埋呢度冇間嘢，冇呢間嘢喺度嘅。呢間唔知咩嚟嘅，以前好空曠嘅，冇嘢嘅。而家落去行一次。細個嘅時候會跑落去嘅呢度。好似冇呢啲欄杆喺度嘅喎，係一座山咁，好似前面咁一座山仔咁。同埋冇呢座嘢嘅。呢度落去嘅時候咧，望到球場，而家望唔到，要落到下低先至望到。好耐冇行過呢個斜路啦。啲燈應該冇變到，冇咩燈㗎呢個球場。以前而家唔知多唔多燈，夜晚好黑嘅。嗱，而家靚咗咁多，以前係落到嚟呢度咧，就係踢波噶啦。落到嚟呢度冇呢啲位，冇呢度噶以前。落嚟呢度就係踢波噶啦以前，同埋冇呢個消防呢個。而家咁樣嘅，而家喺度。我行邊度走咧？就係一係行呢度啦，行呢度出返去咯。我諗住帶大家行埋扎安全嘅。而家變咗足球場咁樣咯。以前唔係咁㗎，呢度冇咁靚㗎，一塊空地嚟嘅啫。